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咧 ，Mansion 啊，咁啊，記住喺重大事情公佈之前咧，記緊咧訂閱高 Sir 同埋 Mansion 嘅頻道，係啦，因為我哋咧都喺 YouTube 咧大量打啊，係啊，哇！我而家出親啲片咧即黃標啊，我十條當中有六條都黃標，所以咧係啦，佢要申請咯，不過申請要幾日先批核咯，所以我哋而家咧就係、是。好似你咁啊，俾人取消訂閱啦，我有啲訂閱都俾人取消咗啦，跟住咧又俾人黃標我啦，限流，最緊要限流，即係我哋呢方面嘅陣營咧，要發聲咧真係好困難，但係我哋都要堅持發聲噶。係啦，嗱，今日咧就點解咧？我同阿 Man 哥咧就特登咧就走咗出嚟，即係特登約埋嘅，咁啊出到嚟拍片咧，喺疫情咁嚴重之前。我哋兩個嘅咋，兩個冇法限聚令噶，戴曬口罩噶。係啦。咁咧，其實咧話實咧，就係、是、大家都見到立法會延遲一年啊嘛。咁大家咧記緊咧，未簽全港抗疫連線嗰個聯署咧，一定要快啲簽，因為咧我哋期望咧可以好快地去到100万。嗯，應該今日會過嘅，琴日都好似90几万。係啊。今日應該一定會過。咁當然做咗第一樣嘢啦。咁嚟緊咧，全國人大常委將會喺8月8日就會去開會，去討論咧立法會嗰個一年嗰個真空期嗰個做法。冇錯。坊間咧就有兩個建議嘅。咁第一個建議咧就係咧順利過渡。係啦。原班人馬順利過渡。一年。但係咧第二個咧就係成立臨時立法會，因為佢哋覺得咧就係、是。在基本法寫寫一年啊嘛，寫寫四年啊嘛，咁冇可能話要順延一年，即係變咗五年就有少少咧違憲嘅。咁所以咧就係咧成立一個臨時立法會，去委任一啲咧立法會議員去入去咧就會恰當啲，係啦。咁所以啦就係、是、嗰、那個臨時立法會咧，亦都有個有先例嘅，就係、是、咧當年。在97回歸之前，係啦，咁都成立過一個臨時立法會。臨時立法會就係因為咧，過渡性嘅問題。英國咧應該係違反咗咧一個即係中英聯合聲明。當年我聽解説啊，就係咧，所以咧就要迫使我成立一個臨時立法會去處理一啲咧立法嘅問題，係啦。咁所以今次咧都係因應呢個建議，即係之前案例去擺出一個建議喺度。但係啦，今日高 Sir 同 Man Sir 咧嗰個嗰想發起一個聯署咧，其實咧兩個方案其實都係適用嘅。咁咧但係 Man Sir， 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啦。過往即係嗰個過往上一屆啦，咁啊未立國安法㗎嘛。但係咧國安法喺7月1日生效咗，你覺得需唔需要重新再宣誓？嗱，我覺得咧呢樣嘢咧對香港嚟緊咧。講咧就係好重要嘅。過往咧，立法會咧就俾嗰班攬炒派咧反中亂港勾結外國勢力咧，就搞到你睇下舊年啦，成年都選唔到個內會主席，成年都開唔到會。所以咧，我覺得咧呢、這個臨即係佢嚟緊嘅政策咧，就要揾翻啲真係喺社會或者係政府或者係立法會做實事嘅議員去做事。所以如果國安法通過咗之後咧，我覺得應該要有啲篩選或者係有啲程序去加翻落去，等一班議員咧真係入到個議會裏邊，真係去做嘢嘅。當然啦，政府有唔啱嘅，大家都可以通過一啲正常嘅程序去發表，同埋去對政府講得出一啲不是或者不滿，但係都要個議會可以運作得到咯。所以而家高 Sir， 我哋嚟緊，我哋有啲咩嘢可以？可以令到即係令到大家嘅市民都可以參與，我哋發表一啲意見咧。嗱，其實咧，我哋想去帶出阿 Man 哥啦，想帶出一樣嘢。其實咧，國安法喺7月1日正式生效咗啦。咁佢咧就係、是、列入咗基本法嘅附件三裏邊，即係話如果嗰班咁嘅即係嚟緊嗰一年嘅立法會臨時議員好，或者係順延議員都好，我哋認為佢哋必須要重新宣誓。結合咧就係咧。佢要去重新去宣誓嘅內容咧，就係效忠基本法，係咪？效忠基本法。第二就係、是、中華人民共和國，即係我哋中國祖國啦。第三就係、是香港特別行政區呢三樣嘢。咁啊，呢個係好適當嘅，因為係今新一年有基本法，咁所以我哋聯署咧，希望大家去支持。
係啦，冇錯啦，議員必須要宣誓。咁但係咧，第二個非強制性嘅，非強制性就係因為咧，我哋之前見到啦，喺初選舉 nominee 嘅時間咧，就係、是、選舉主任 DQ 咗有四名現任嘅公民黨嘅立法會議員，立法會議員啦。咁、但係新一年啦，即係新一屆，如果係臨時立法會嘅話，係咪？咁、基本上所有嘢都係委任新嚟嘅咯喎。咁所以嗰四位係咪唔適合去再入去咧？咁呢個咧非強制性，大家可以選擇支持或者是或者唔支持哦。冇意見，你可以唔揀都得嘅。咁記住喎，呢、這個重大嘅嘅聯署咧，我哋有時限嘅，淨係得48小時。冇錯，係啦，咁48小時內，即係兩日嘅啫，兩日。兩日，因為我哋咧嚟緊咧就會去做啲乜嘢咧？收到大家聯署之後，咁我哋就會喺48小時後，我哋會去到中聯辦嗰邊，係啦，我哋會將市民嘅意見去交俾中聯辦，冇錯，中聯辦去。即係代表我哋香港聲音遞上去全國人大會議嗰邊，係啦。咁我哋希望咧就係為民發聲啦。冇錯，做到一個聲音，即係話俾佢聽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就唔想即係一啲搞亂香港人繼續破壞香港，同埋我哋呢邊即係我哋啲建設派啊，或者係啲正常人咧，都想選翻一啲正常嘅代議士入去為我哋發聲嘅，係啦。係啦，所以今次記緊啦，即係嗰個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同阿 Man Sir 嗰個48小時嘅聯署，我咩聯署啊？係支持一啲嘅議員要重新再宣誓，去效忠基本法，中華人民共和國同埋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最主要係呢樣，好嘛？咁啊，所以大家多多參與。48小時內啊，收集你哋足夠嘅簽名，我哋就會交去中聯辦，交即係再遞上去噶啦。咁全國人大都收得到我哋嘅聲音。好，嗱，由出面起計48小時，好冇？耶、！除咗疫情嚴重之外，都希望大家多啲留喺屋企嚇，唔好出去即係外邊，增加呢、這個即係受感染嘅風險啦嚇。希望香港可以盡快回復呢個安寧啦。請大家繼續支持贊助 Man 哥頻道，等 Man 哥繼續深入苦穴，為大家揭示最真嘅真相。多謝。Hello， 各位好，我係阿 Man。感恩內地醫療團隊喺香港最嚴重嘅時間都過嚟幫手，祝大家平平安安過來，健健康康回去，加油！